頭先下你睇到晒所有事㗎。冇人影啊！冇撚掂撚過嚟啊！你唔整咩整啊嘛？屌黐撚線嘅，第一時間搶我電話。你話呢個喐我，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。呢個即係唔撚影，見撚到唔撚影，呢個有影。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。我攞翻頂帽啊！做乜撚嘢？乜撚嘢啊？唔好理佢。你咪黐線㗎！好咧，你又唔好，其實我都嗌你唔好。唔好落嚟，唔好落嚟，得㗎啦。我攞翻頂帽啊！咩事啊？自己，得㗎啦。唔好走啊！你兩個即係睇撚到都唔撚影，你俾我報上去啊！我俾人打啊！你刮沙啫係嘛？刮你老母啊！呢度刮啊！你講多次。你撳撚住個頭冚撚到呢度啊！撳撚住我呢個位啊！唔撚俾我攞電話啊！我彭生攞咗電話啊！嗱，佢係2007，東張西望先生，咩事啊？你個係我個仔啊？我係佢個仔啊，阿叔，我係佢個仔啊，邊個打你啊？你先講啊，邊個打你啊？而家係你，而家你每日你騷擾我老豆啊！我邊度騷擾你啊？你再諗下啦，有冇啊？再諗下啦。哦，你去你話走啊！冇個仔啊，要唔要佢？係咪傻㗎你？